Hello，我係 Fanny。住近喺 Highway 7咧，真係好方便㗎。你睇我身後呢個商場，又有超市啦，有酒樓啦，有日本餐館啦，有麥當勞啦，乜嘢都有，交通又方便。咁其實喺呢個 Warden 同埋 Highway 7呢個位置咧，真係好靚嘅。咁你以前同我講，Fanny，我想呢度咧想住獨立屋喎，唔想住 condo 喎，咁真係要超過200幾萬，冇呢個價都入唔到場。我今日咧好開心㗎，因為我揾到個筍盤俾大家。呢個筍盤咧係一個好大，一個50乘111尺 lot 嘅大 lot 獨立屋雙車房，仲要3000尺4個房喎。最正係乜嘢？佢呢個位置咧行開就係 Unionville High School， 行呢邊就係 Caldwell 出名嘅小學，仲有聖 Austin 喎，係一個地王嚟㗎。呢間屋而家只係叫139萬9，係咪好想知咩樣咧？跟我入嚟睇下。而家我身處喺邊度咧？係 Markham 嘅 Unionville。大家講到 Unionville 咧，就話哇，好靚嘅地段啦。因為其實買 Unionville 嘅樓咧，你係買緊佢個地點、佢個高檔同埋氣派嘅。你可以睇下新屋會唔會攞到而家呢個環境啊？冇可能。你睇下所有屋都近乎係有50尺或者45尺 lot 嘅，係真係要去呢個年份嘅屋先會俾到你嘅。所以咧，其實買樓咧，你會睇下究竟你想要個感覺大，定係你係想要新？大家都知 Unionville 咧都係有幾十年嘅時間啦。咁但係點解仲係咁吸引到人哋咧？就係因為哇，我揸架車嚟呢度，部車都泊到，我同鄰居之間距離好遠，距離遠你陽光就入到屋啦。甚至乎你出車唔使咁辛苦，亦都唔會有好多車牌喺你度，呢啲路全部都唔泊得車嘅。咁所以係保護咗你嘅私隱啦，同埋你嘅感覺㗎。咁而家你就企喺呢度，你見到草地好靚㗎，可以話俾你聽啦。呢個 layout 咧係當其時咧最出名嘅一個 floor plan 嚟㗎。你跟我入嚟睇下。哇！你睇下，首先要介紹下咧，呢個喺 living room 裏邊對住出邊嗰隻窗有幾靚同埋幾大。諗下喎，呢個 design 係而家新嘅 modern house 先至有咁成埲牆。幾光啊！而家呢間屋咧係1986年嘅屋嚟㗎，係第一手業主。咁你諗下，當其時係屬於一啲豪華嘅社區，佢先至會做到咁高質素嘅屋俾你。咁你睇下啦，其實咧我好中意舊樓㗎，因為舊樓咧除咗比較地理之外咧，係個感覺係好豪華氣派啦，同埋以前計法咧係唔同嘅喎。以前咧佢講俾你聽呢度3000零尺嘅屋咧，你會感覺上咧係大好多嘅，新嘅屋咧係細翻啲嘅喎，係真嘅。個建築面積係唔同計法。咁你可以望下咧，佢仲要係一個尖咗上去啦 cathedral 嘅樓頂，即係佢攞咗 attic 嘅位置俾你，所以一入嚟咧，我感覺已經好豪華㗎啦。原業主一直都係住喺呢間屋嘅。咁當其時出品咧就唔係全部都係地板嘅，唔同嘅 room 裏邊要做地板，咁中間係仲係做緊地氈嘅。咁如果你係中意做裝修嘅朋友咧，好大嘅空間俾你去玩啊！咁嗱，你見到呢一個咧 second room 咧，佢就攞一級就嚟到呢一個叫做 family room 啦。咁其實 family room 咧好大喎，你望下呢個 slide door， 成個透出去可以睇到後院啊！你見到咧 auntie uncle 咧非常之咧中意種花㗎，你可以睇到咧佢成個 interlocking 做咗啦，好好擺位啊！你可以擺 patio set 啊、barbecue 爐啊。但你見到佢咁多年咧，去 maintain 佢個後院好靚，所以每一次當你行入一啲幾十年嘅屋咧，你個 feel 好好啊，因為咧幾正，你擺咩家私都得。呢個就係叫做 family room 啦。咁 second 咧就係落咗級咁解啦，咁就變咗咧佢個樓底係高啲添。咁個隔離咧一個好靚嘅 dining room 啦。嗱，呢個 dining room 靚啊！喺正中間見唔見到啊？有個 bay window， 仲有最正嘅地方咧，有個 French doors。咁咧，譬如同啲朋友宴客，以前咧係興嘅，佢哋就會佢閂埋門，傾下啲密偈咁樣咯。當你宴客嘅時候咧，有間好 formal嘅 dining room 咧，係好好 feel 嘅。哇，陽光充沛，真係好舒服啊！呢間屋 dining room 隔離就係 kitchen 啦，同埋個 breakfast area 啦。佢呢個 design 係當其時最興嘅一個 L shape 啦 ，pantry 啦，有個 pantry 喎。之後咧，再去到呢一個 side table 啦，去擺 coffee 啦。咁今時今日當然唔係咁整啦，你做裝修嘅時候好好玩啊！拆晒佢，你中意整個長嘅 island 啊，而家時興嘅嘢。咁同埋你見呢個位置咧，可以擺翻嗰個 breakfast table 啦。佢仲要加呢隻窗喎，其實呢個 build 都算幾好啊！你睇幾靚，仲有一個新嘅 slide door 喎，啱啱換嘅就係業主。好啦，咁講完呢個早餐位同埋一個大廚房之後咧，我就去翻呢一邊啦，就睇翻個門口啦，介紹翻我哋嘅正門。哇，正門靚啊 ，double door，double door。你見到咧，佢有個好靚嘅 foyer位啦，你啲客人入到嚟啦，可以停一停啦，除鞋啦。
啦。佢甚至乎呢個位做翻咧係一個 French doors 嘅設計嚟嘅，幾好喎！你唔使即刻去望到出邊道門啦，你可以閂翻道門啦。咁呢邊係咩咧？呢邊有個大衣櫃啦，因為門口入嚟啦，有個大衣櫃啦，仲有一個 powder room 係喺呢一度嘅。咁 powder room 係個 two piece 嘅設計啦，都好闊啊！睇下。咁呢邊咧係個 mud room 同埋個 laundry room 啦。咁啊而家咧阿業主就將個 laundry 擺咗喺 basement。咁你中意擺邊都得。咁有櫃啦。咁或者以後做翻個 mud room 都好靚。呢度仲有另外一個衣櫃，厲害。咁有個窗門嘅門係咩咧？車房門。都同平時我哋見開嘅車房門有少少唔分別，因為佢想偷啲光入嚟。你見到點解會咁整咧？就因為咧佢呢度咧個 side door 即係去翻 backyard 都仲有道門喎。咁而咧你個車房咧雙車房咧其實好輕鬆咁樣行幾級。同嗰啲 deck 唔同，係咪好靚咧？即係呢一個係當其時 builder 好有貼心嘅一個 design 嚟㗎。呢個 floor plan 真係好出名啊！其實嗰陣時做好多咧都係用呢一個 floor plan 嘅。好啦，講到呢度，睇下二樓係咩樣啊？嗱。而家我哋喺2樓 hallway啦，你可以見到條好靚嘅樓梯啊！佢呢個樓梯咧係旋轉型啦，咁落到去樓下咧，亦都唔衝門口嘅，好靚仔。所以呢個 floor plan 當其時啲人好中意嘅。咁啊上到呢度好闊啦，因為間屋根本就好大，3000幾尺。先睇我哋好靚嘅主人套房，嗱主人套房都係做到雙門嘅設計嚟嘅。呢個 design 咧，當其時真係好豪華嘅 master bedroom。點解咧？有瞓覺嘅位置啦，有坐嘅位置啦，或者做書房嘅位置啦。佢經常都會有2個廳嘅，即係以前嘅主人套房係真係好好用。你諗下呢一邊你可以同太太啊、老公啊傾偈啊，甚至乎咧你可以做梳妝台啊，或者自己做書房啊、睇電視啊都得。咁同埋咧你可以睇到高窗嘅設計，我可以話俾你聽啦，呢個年份嘅屋咧係好少有嘅。所以其實你可以見到佢當其時個高檔啦，同埋你見到新近係落1級，但係仲做埋呢個 cathedral ceiling 咧，咁其實係好豪華。咁嗱呢一度咧仲有一個非常之大嘅 walk-in closet， 超大。咁你話如果做翻啲 closet organizer 好好擺啦。佢個 floor 好靚嚇。另外一樣嘢咧，呢個窗睇到喎，呢一間屋同埋呢個 builder 咧係做咗一個非常之特別嘅 tiles 嘅 roof。嗱呢一個咧係叫 Marley roof， 係 tile 嚟嘅。佢呢一隻嘅最出名咧就係佢嗰個 lifespan 咧，佢係可以由50年至到80年咧都唔使換 roof 嘅。點解要講咧？就因為好貴嘅。咁而當其時已經做咗㗎啦。佢有乜嘢咧？佢係 weather resistant 啦，rain water resistant 啦。佢係真係擋晒所有嘢，係唔會流水㗎呢間屋。咁所以咧呢個真係要特別介紹俾大家。佢嘅 ensuite 雖然係一個以前嘅 design，但你會見到咧佢個玻璃，佢當其時已經做玻璃俾你喎，唔係一個牆啦，你知。仲有佢仲整埋塊鏡俾你喎，係 original 㗎。咁仲有呢一個 tub 啦，其實佢都好 modern 嘅其實。咁仲有大窗設計啦，咁仲有咧係做翻梳妝台咧，你見到，同埋咧佢塊鏡真係好大，真係厲害，真係好似佢能夠超越時代咯。即係譬如話，如果大家唔係一定要全 modern 嘅話咧，其實好多人唔使做裝修㗎喎。裝修係好個人嘅嘢嚟嘅。咁好啦，講完呢一間房，我講第2間房啦。而家仲有邊度揾到2、3、4房都咁大啊？你睇下 Sage 就擺咗個 double bed 啦，其實 Queen 啊 King 都擺到嘅，真係好大啊，好正啊！以前即係其實呢個年份啲屋咧，真係好舒服。譬如個小朋友瞓呢度咧，佢可以擺好多嘢咯。咁而佢最靚嘅位置咧，你知唔知呢間屋咧？佢咁啱線後邊唔係對住另外間屋喎，啱啱嗰邊轉咗彎，所以你見到好靚嘅天空啦，見唔到後邊嘅屋啦，仲係一個好開揚嘅位置。同埋咧，其實呢個年份嘅屋咧，我咪成日同佢講嘅，得單門嘅啫嘛。佢當其時已經得咗 double door。好啦，過隔離睇下另外一間房啦。咁 before 間房之前咧，佢個 linen 都好大喎。你諗平時 linen 得半道門㗎嘛？唔錯，可以擺衫擺被。咁嗱，呢個2間房喺度，咁我先睇呢一間房。嗱呢間房咧，哇正啊，又係 bay window。bay window 貴啲嘅，擺張書台喺度做下個功課啊，咁啊好靚，望住出邊。咁啊有個 closet 喺呢度啦，個隔離呢度啦。呢間房咧，而家就擺張 queen size bed 啦，咁亦都一樣，可以望到後院。一樣有個衣櫃喺度咯，最後就喺呢個 main bath 啦。嗱，佢 main bath 設計都好好啊，因為夠大啊嘛，咁變咗你見唔見獨立咗，有個 tub 啦，咁咧亦都有隻大窗，我連呢個窗都唔望屋喎。所以點解呢間屋咧，其實真係好光猛。其實買屋咧係買個 location 咯，裝修好容易，攞少少錢出嚟就搞掂。layout make sense 係好啦，咁所以呢一間屋咧，其實大體上你做完裝修啦，係唔使太大改動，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值錢嘅地方。好啦，睇完呢個2樓啦，我哋不如睇下 basement 啦。哇，落到嚟 basement 非常大，其實我好中意呢個年份嘅屋送好多 space 俾你嘅，標單唔計喺裏邊有好多時候。呢度咧第一道門係咩咧？就係一個 storage room 喎，幾大個 storage room 仲可以擺好多嘢啦。咁你再望呢邊啊，哇！你中意睇電影又得，擺 sofa 又得，即係做乜都得啦。過到嚟呢邊咧就係一個好大嘅房嘅，幾 spacious 啊。咁通常咧我哋會黐住個窗啦去做一間房啦。咁嗱呢個首先咧就睇下個 breaker 喺呢度嘅，咁啊整翻道門嚇，擺翻個電錶啦。咁仲有個雙門嘅
衣櫃喎。咁如果真係要瞓呢間房嘅朋友，或者你啲 friend 啊喺香港過嚟啊，邊度過嚟都好啦，會好正有間房。講完呢一個 recreation room 咧，其實咧好大，我就去翻 hallway 先，由樓梯落嚟咧係一個圓形嘅 design 嚟嘅。呢邊咧好大嘅空間係可以擺嘢嘅。入到嚟咧，你見到個 cold room 喺度啦，cold room 好大啊，因為佢 foyer 好大，佢嘅洗衣房就擺咗落嚟喎，你可以擺翻上去，因為太多位啊。其實好好啊，呢個咁大嘅 furnace room 擺無限嘢都得呢度，或者甚至乎你 finish 多一橛都仲可以。講到呢度係咪好想知道呢間屋嘅 data 咧？咁跟我上去睇下。嗱，等我同大家總結下呢間屋嘅 data。呢間屋真係好靚啊！佢個 frontage 係有50.1，即係差唔多51乘111尺，係好靚仔嘅一個標準落嚟嘅。咁佢個位置係屬於喺 Warden 同 Highway 7啦，位置非常靚。佢好近呢個 Plaza， 你去買餸啊、飲茶啊、食下日本嘢啊、雲吞麵啊，你都好方便。咁 Unionville 本身嘅社區咧係屬於啲好大氣啦、好有氣派地段嚟嘅。如果你係揾緊學校網，perfect 喺呢個位置，你行路又可以去到 Unionville High School， 好出名嘅中學啦。喺呢邊又可以去 Caldwell， 又非常出名嘅小學，同埋咧最主要係嗰個天主教學校咧，嗰個校網都好靚嘅。咁所以點解咁多人想打入嚟呢一個區咧？就純粹係為咗呢個學校網咯。好旺嘅地段裏邊，擁有寧靜同埋豪華感覺。本身你同人講，我住 Unionville 喎，或者住 Cuthbert，其實係類似。同埋大家知道 Unionville 咧喺另外一邊東邊咧係會有一個 Tuggle Point 啦。你喺成個社區裏邊行嚟行去好舒服㗎。呢間屋嘅地稅咧係8150幾蚊咯。佢係有4房啦，3個洗手間，但係有2個釘㗎。一個咧就係屬於主人套房呢一個釘啦。咁同埋咧佢 partially finished basement。裏邊係仲有間好大嘅房嘅，咁我哋叫佢4+2，咁啊雙車房泊到6部車，好厲害啊！呢一間屋嘅叫價咧，而家係叫139萬9，非常之好價錢嚟噶。咁如果大家對呢間屋有興趣嘅朋友咧，真係要盡快揾我哋啦。咁下次見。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咧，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啦。咁啊，下次見啦〜